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心音旅社，我係霍妍，我係天佑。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一啲大家都好有興趣知嘅 topic 啦，就係關於元神宮嗰一個廚房，係關於錢同埋事業嘅。有一個我記得咧，我去睇佢個水缸嘅時候，即係個水缸係喺個廚房入邊噶吓，代表佢嘅流動資金嘅。咁我睇嘅時候，驟眼望落去，哇，好多水喎，好似好高咁樣啊，個水缸好滿咁樣啊。咁但係咧一 feel 落去係怪怪的嘅，咁我就好似 X 光眼咁啦，你當我就睇埋個缸入邊嘅情景啦，點解怪怪的啦？就見到咧，原來佢個缸中間咧係有鐵片咁樣啦，就晾高咗啲水嘅，即係話個缸其實下邊係中空，上邊就係有水，望落去有嘅。個裝假狗係啦，裝假狗咁樣顯化喺現實，即係點解啊？表面好似有錢，其實冇錢，都可以咁講嘅。嗱，咁我嗰陣時 get 到個信息就係：第一，佢啲錢唔係佢打工揾翻嚟嘅；第二，佢啲錢咧，佢上面嗰浸水有時會漏落去下層㗎，但係下層咧就穿窿嘅，即係佢啲水喺上面一落去下層嘅時候就會流走㗎啦。OK，嗰陣時就個直出嘅信息就係話，一來啦，佢自己應該唔係打工翻嚟嘅，啲錢有人俾佢嘅，但係一俾佢之後咧就會冇咗㗎啦，嚿錢就。即係佢唔可以有錢聚到喺佢自己手度嘅。咁我嗰陣時問翻佢個情況啦，咁佢就話其實佢都冇翻工好耐下㗎啦，都失咗業一段時間啦。咁屋企閒唔時又俾錢佢嘅，都幾好運。有人供養。係啊，屋企有時俾錢佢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每一次總之一俾佢嘅錢咧，佢就唔知會使鬼咗去邊㗎啦。就好快就會冇咗嘅。咁啊轉個頭又要睇下點樣拗翻啲錢翻嚟咁樣啦。咁佢話持續咗呢個狀態都好似有幾年啦，係嗰陣時有幫佢調整到嘅，因為嗰陣時請神幫佢調整咧，我見到淨係可以幫佢調到3-4成嘅啫。咁調整完之後，佢個缸咧嗰塊鐵片咧就冇咁高，係即係矮翻啲啦，個假狗係，係啦，少咗錢啦，唔係少咗錢，其實個假狗冇咁高，即係我嘅顯化係咁樣睇啫。二來咧下邊個窿咧係細咗嘅。細咗咋，唔係係啊，有窿，但係細咗啫。變相咧，佢因為佢個嗰塊鐵片低咗嘛，即係佢上邊可以儲嘅水多咗啊。係啦，個位空位多咗嘛上邊。咁佢之後又同我講翻咧，就係佢依然係揾唔到工㗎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多咗一啲額外嘅收入，即係除咗屋企有機會係俾啲錢佢嘅時候咧，佢有時去買下六合彩嗰啲都會中下。有時都會去啲小賭怡情嗰啲，佢話都會中下，咁就幫補下咁樣咯。偏財嗰啲係啦，個偏財嗰邊多咗，咁同埋佢就話真係個流失量係少咗，即係之前係唔知點解就會冇咗噶嘛，嚿錢使咗去邊咁樣，但係而家佢係知道自己使咗去邊咯，同埋就使少咗咯。呢個幾得意我覺得。咁另外咧有一條線咧會喺個廚房中間嘅，通常喺中間啊。咩線嚟嘅？嗰條線咧就係代表佢係適合打工定係創業啦。通常我就睇咧金線就係佢適合做創業，銀線就係佢係適合打工嘅。咁我上次見到嗰條咧就係，咦，佢係有2成係銀線，就8成係金線嚟嘅，即係同一條線入邊有2節色咁樣啦。要睇佢應該幾啱創業，就唔係好啱打工嘅喎，照睇。但係咧，咁我問翻佢個現實狀況就係，佢就一路都係打工嘅，咁啊收入唔多咁樣啦，即係正正常常有份工咁樣啦。咁我就問咁你想唔想調整下呢一個位啊？因為我見到佢個金線嗰度都多噶嘛，其實佢係有機會係啱創業噶嘛。佢就話其實都想嘅，因為佢一路持續咗呢個收入咧都好多年下啦。佢有意欲想係即係搞下生意嘅，即係做啲嘢投資下咁啦。咁但係一路都諗唔到做乜好咁樣。咁啊好吊詭地咧，我就見到佢呢條咁嘅線咧後邊仲有一條線嘅，佢有一條暗紅色嘅線，就係喺佢嗰條金銀線後邊嘅。紅色代表乜嘢？暗紅色嘅線咧，係代表同啲宗教啊、玄學相關嘅嘢。係啦，咁我就問佢：咦，其實你識唔識即係呢啲範疇嘅嘢㗎？咁樣咁佢話有學過下啦，又唔係學咗好耐，唔係好熟咁樣啦。不過都想了解下嘅。咁我就話：既然你有一條暗紅色線，即係代表你同呢一方面都有即係啲玄學啊、身心靈嘅係有緣分啦。咁你又有金線喎，咁其實可以諗下喺呢一方面會唔會？即係開始試下創下業啊，或者你當住喺個副業先咯。因為你啱啱開始，你冇理由一嚟就轉晒過去噶嘛。你都打工打咗咁耐咯。咁啊，佢話都 OK 喎咁樣，咁就幫佢做咗一個調整之後咧，
嗰個金線係粗碌咗少少，係啦。咁嗰條深紅色嗰條線，即係代表玄學啊嗰邊嗰條線咧，就明顯咗嘅，即係冇咁暗啊。係啦。咁佢之後其實有話翻俾我聽咧，佢自己就開咗一個 page 啦，就去將佢識嘅嘢，即係佢之前學嗰啲玄學嘢啊，咁樣就 post 翻啲項目出嚟啊，睇下有冇人揾佢。佢都係嗰啲佛系揾客嗰種人嚟㗎啦，係啦。咁佢話又唔錯喎，即係佢冇諗過原來佢都有啲人會揾佢去睇盤啊，去做呢類嘢嘅。咁佢話每個月就多咗幾千蚊收入咯，因為做咗呢一個創業之後，所以都係好事嚟嘅。至少佢知道原來佢都啱創業先啦。係啊，唔係齋喺度打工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又有一個搞笑嘅，呢個就幾日前發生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唔知個結果啊。調整完之後，個 case 係講緊咧，我哋睇後巷咧，即係喺個廚房入邊有條後巷嘅，代表你嘅工作上障礙。係啦，如果你嘅後巷一打開晒道門之後，會風光明媚嘅，後邊條後巷靚仔，咁其實你咧應該個事業咧就好順暢噶啦，冇麻煩，冇啲雜乜嘢搞嘅。咁有時好多時候咧，我都會見到係有好多雜物擺咗喺個後巷度嘅。咁代表即係佢應該份工都係 cam 地㗎啦。會唔會有人喺後巷？其實有㗎，見過嘅，即係識喐嘅物體啦，簡稱係。咁通常識喐嘅物體咧，我都歸類佢為冤親嘅，多數係。小人嗰啲啦。係啦，小人嗰啲，咁多數都唔係好嘢，不過當然有例外嘅，永遠都有。係啦。咁我嗰次見到嗰個咧，佢個後巷冇乜高嘅垃圾喺度㗎喎，但係一望嘅地下咧，又有蕉皮啦，又有篤屎喺度啦。即係有啲垃圾膠袋啊咁樣，即係咧我一打開道門打得開㗎喎，但係你想行嘅話咧，你就好似步步為營咁樣咧，要吊起隻腳，踩兩即係行兩步，好核突對個地下唔想行啦咁樣，就會褪翻後嘅。咁搞笑，咁我問佢即係其實個狀況咧就對應翻佢個現實咧係，佢好似想做想揾工又唔想揾想揾啲行，佢又褪翻後兩步，不停咁拉扯自己啊。行又行唔到，褪又唔知點咁樣，咁其實都幾對應翻佢嗰個現實狀況嘅。係啊，咁上次幫佢調整就掃走晒後邊嗰扎垃圾㗎啦，即係嗰扎地下嗰撇核突嘢啦嚇。咁就睇下佢之後個狀況會唔會有改善啊？呢個可以 follow up 翻嘅之後就。老師，我想問咧，如果廚房可唔可以睇到嗰個人嘅福德啊、福祿嗰啲之類嘅嘢？可以嘅，因為我哋睇咧就睇個米缸啦。如果講福祿，係啦。或者睇雪櫃，不過雪櫃我通常就冇教人點睇嘅，即係見到就見，見唔到就算咁樣嘅啫。嗱，大部分嘅米缸啦，我見過都係幾多成滿嘅，我當佢7成滿嘅，其實代表住佢個福祿都唔錯喎，亦都代表緊佢個揾錢能力即係有飯開咁啊，嗰個能力咧都唔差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要睇翻佢有7成滿啫，但係佢而家究竟用到幾多先？可能而家乜都唔做嘅本撇嘅，匿埋屋企宅男嚟嘅。咁其實可能佢動用得1成嘅啫喎。OK。係啊，佢用唔晒佢本身有嘅能力去做嘢啊。大部分都係一係有蟲漚啦，一係啲米變質啦。嗱，呢啲都係代表緊咧，一係佢個腸胃唔好，一係咧揾錢能力嗰邊咧，即係有啲阻礙啦。呢啲就輕騎嘢嚟嘅啫。不過我見過有一個咧就得意嘅。嗰陣時我喺度一路望佢個米缸啦，咁我睇落去冇乜特別啦，又幾滿喎，幾好咁樣喎，就想轉第二個位去睇啦。我轉幾都轉唔到啊，卡住咗喺嗰個鏡頭度咁咧，好似幅相咧卡住咗喺度咁樣。咁我話究竟神明想話俾我聽咩嘢呢？個米缸係一望多兩望，有隻手懟入去嘅，隻手咧就懟入去個米缸度咧，喺度一抄咁啊，揈走啲米嘅會。原來咧就係講緊。唔知佢邊世啦，我嗰次係冇特登睇佢係邊一世得罪啲咩噶啦。咁總之，因為我嗰陣時感應到呢個冤親系列嚟嘅，就會得閒咧喺佢嗰個福祿米缸嗰度咧，就會係劈走佢啲嘢咯。係啦，劈走，佢又唔會攞嚟自己用嘅，攞唔到嘅，因為其實係啊，攞唔到嘅呢啲嘢。搞佢係啦，只可以令到佢減少啲咁樣嘅啫，閒時一撥佢兩下咁樣。咁我就一來啦，就問佢：咦，你會唔會咧閒唔時搞長沙嘅？因為佢啲米咧不停咁俾人撥咧，其實等於腸胃啊嘛。我都話個米缸係，即係佢容易搞長沙嘅，咁樣俾人喐一喐，係啦。二來咧就係佢個收入咧有機會好唔穩定嘅，即係明明可能如果
好彩的嘅話，如果佢係做一啲梗人工嘅工作，咁咪冇嘢咯，冇咁容易話有浮動咯嚇。咁但係佢咁樣俾人撥發咧，應該都好難加人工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佢係做嗰啲搞數嗰啲咧，應該個浮動性都好高噶啦個收入。我記得嗰陣時嗰個咧，佢就係做啲類似保險嗰類嘢嘅。其實都偏浮動噶啦，保險係啊。咁佢都係話係嘅，佢有時咧還好嘅個業績係，但係可以即係做到1個月之後咧，之後嗰2-3個月完全冇嘢嘅，跟住又開到少少，跟住又完全冇嘢，即係個浮動性比較大咯。咁啊搞長沙佢就話呢個絕對係添，佢岌晒頭啦已經話，係啊，佢1個月基本上搞2-3次嘅，但係佢已經搞到慣咗，所以佢係唔會睇醫生嘅。咁呢樣嘢我記得都有調整嘅，幫佢嗰陣時係幫佢調到5成嘅。調完之後咧，其實係嗱隻手依然存在㗎，因為係冤親系列嚟嘅。咁我只可以即係我要睇翻啦，當然係睇翻究竟你得罪咗佢啲乜嘢啊？可唔可以同佢講數啊？呢一刻佢願唔願真係離開咧？願唔願意係？咁如果佢係點都唔肯㗎啦，佢仲係好嬲㗎啦，係要撥你嘅，咁我冇得咁粗嚟踢走佢㗎嘛。係啊，咁你嘅冤親嚟㗎嘛？講真呢個係我係揾翻即係感應翻，究竟佢可以用一啲咩方法去回向翻俾佢啊，或者去對唔住啊，咁樣去慢慢將佢嘅怨氣減淡啦。之後我記得我叫佢咧係要連續30日咧要念經回向翻俾呢位冤親嘅，先至可以再令佢減淡到嗰道力嘅。我日日都要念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執藥嘅咋，我係你呢一個問題就等於你有呢個，我當你係一個病因。一個病，我就揾翻一個對應嘅藥個頻率係啱呢一個病嘅俾你去做嘅啫。所以你見我次次講嘅方法都唔同嘅。最緊要就對應翻個問題啊嘛。即係你冇理由係頭痛我俾粒痔瘡藥你食嘅，係咪先？記得幫佢調完咧，係多咗塊冚住佢嗰個米缸嘅。咁隻手都入到去嘅其實。少咗。少咗嘅。冇咁容易入到去。同埋就算佢撥出嚟都冇撥得咁多。係啦。呢個係即係個鉗塊多咗塊冚啦嚇。咁二來咧，另外有一位係癲子咁樣啦，係會得閒幫佢加翻啲米嘅。佢一邊撥就一邊加咁咯，唯有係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係佢本身幾有佛緣嘅，係啊，都平心嘅，所以其實都上天都有道力係特登咁樣去幫一幫佢咯。呢個好睇個人嘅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入到去元神宮都會知㗎啦。呢個人有冇佛緣啊？佢平時有冇，或者唔好講佛緣啦。佢有冇乜嘢嘅宗教，甚至係一啲宇宙嘅能量，係同佢好 close 嘅，好有連結，而又願意係無條件咁幫佢嘅。即係你會見到嘅。最尾可以講下個雪櫃嘅，雖然好少睇雪櫃。好少聽雪櫃。係啊，雪櫃咧其實係講緊佢都係講緊福祿嘅一種嘢嚟嘅。但係另外就可以睇下佢有冇一啲舊有嘅信念，即係或者佢以前做完份工之後好唔開心嘅經歷啊，嗰啲小癮啊，係影響緊佢嘅工作嘅。到時一打開個雪櫃啊，入邊啲食物好靚好整齊喎，香噴噴喎個雪櫃，咁就代表佢應該冇乜小癮係搞佢工作啦，亦都係代表佢個喺工作上面嘅福蔭都唔錯咁樣。但係如果一打開個雪櫃咧，你見到係啲霉晒爛晒嘅食物啊，漚臭咗嗰啲咧，9成㗎啦，都係代表咧佢一來工作上有啲小因障礙阻鬼住晒啦，二來就係因為以前做過啲某啲嘅工作咧，積落嗰啲怨氣啊，而帶到佢而家都仲係好鬼谷氣咁樣去做嘢咯。係啊，所以呢啲我哋都要清嘅，清到幾多得幾多啦。我成日都話嘅，其實元神宮咧冇100% 嘅調整嘅。即係如果有個人同你講佢100% 調到你個元神宮，哇靚到咧芭比屋咁樣嘅話咧，咁第一時間調咗自己嗰個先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就係同埋如果100% 調到咁靚嘅話，應該人生上係好明顯已經改善晒啦，所有嘢係啦。咁或者應該話我唔識100% 調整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嗰邊都係因應翻當下呢一刻你嚟到啦，你究竟有即係可以幫到你幾多咯？係有機會係慢慢嚟㗎。呢一刻幫到你咁多，但係可能我教你做一啲嘢對應翻你個元神宮，可以再慢慢令佢越嚟越好嘅，去減低佢個反彈機率嘅。我覺得呢樣嘢都幾緊要嘅。因為如果一反彈咧，其實等於你減完個肥呢一刻嗰頭又肥翻，其實冇意思㗎嘛。都係嘥錢嘅啫嘛。
咁廚房有冇其他咧？其實基本上除咗呢幾樣嘢咧，就睇成間廚房嘅光暗度。OK，同埋佢有即係成間廚房望落去嘅感覺啦。嗯，究竟佢有冇濕立立啊？啲漬黐住晒喺度啊？定係佢都幾光猛喎？因為個光線咧，其實喺整個元神宮嚟講都好緊要㗎。係。如果你個廚房夠光猛嘅，即係代表咧你嗰個事業啊、財運方面咧都唔會衰得去邊㗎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嗰度我哋成日講㗎啦，分個燈光我當1至10級嘅，你個燈光得3、4級嘅話咧，財運、事業運嗰邊就比較暗淡啲咯，難揾工啲啊，遇到啲人際關係又唔係咁好啊，等等咯。所以調光暗我哋都係主打一定要調嘅。嗱，不過大致上都係講到咁多先啦，因為其實每一個門派咧都有自己睇元神宮嘅風格嘅。嗱，即係等於我所講咗咁耐啦，睇元神宮呢個對應啲乜，嗰個對應啲乜咧，唔代表第二個人睇就係咁樣睇㗎。我係咁樣睇咁解嘅啫。即係每個人個意識顯化唔一樣。係啦，好睇嗰個顯化㗎。啲人如果佢係喺第二個地方學嘅元神宮，佢可能個米缸佢唔係代表福祿㗎。所以基本上唔使太過着意話，我個米缸點啊點啊點啊咁，其實唔使太過着重究竟。我睇完呢個師傅話我米缸爛咗喎，我睇另外一個人話我個米缸又冇事喎，點解會咁㗎咁樣？因為佢哋代表嘅嘢唔同咯，對嗰個人對嗰個門派嚟講睇代表嘅嘢唔同咯。明白。係啊，最緊要重點係對應到你現實嘅狀況嘅啫。其實我覺得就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下集再講啲關於愛情方面嘅嘢啦。拜拜。拜拜。